屌我，有本事你除褲屌我啊！有本事你就屌我啊！我翻到香港之後，你記得屌我啊！你屌我，我成個帳號免費送俾你都得啊！記得除褲屌我，仲要係有冇本事啊？有冇本事喺條街度除褲屌我啊？有冇種啊？你有本事嘅話，我成個帳號俾你唔使錢啊，免費送俾你啊！你有冇本事啊？你咁中意屌？阿豪哥，我寧願我翻香港俾錢你，我都唔俾你個帳號你咯，因為你唔配上我帳號，哈哈！因為我而家好缺錢，我而家賣出去，我寧願賣出去都唔會直接俾你咯。1萬蚊啊嘛，我俾你，但係個帳號如果我唔係急需要錢嘅話，呢個帳號起碼價值2萬蚊啊！你係咪俾你倒俾我1萬蚊先啊？但係你好似冇錢喎，咁算咯，咁我咪直接俾你朋友賣出去咯，係咪先？又要帳號但係冇錢，你賣嚟做乜？你賣嚟做乜嘢啫？你講嚟做乜嘢啫？借俾你做乜嘢？憑乜嘢俾你先？憑乜嘢照借俾你先？我而家咁撚缺錢，我寧願賣出去都唔准借俾人啊！你老闆，我冇着數㗎，如果借俾你。寶貝啊，乜原來我最後一次，我錯啦，唔好分手啦，我求你啦，唔係我錯啦。